喂，九爺，如果唔係你哋兩個 CV 粉過嚟問我都唔會出呢條片啦，係咪先？嚇？你黐線嘅都嚇，仲話我喺度悲傷乜嘢啊？我哋兩個知啊，唔家產啊，正人。喂，屌你媽真係！我出片點啊？不行個蘇咋，他媽！你睇下呢個人啊，呢個人類嗰個名啊，其實佢係菜單嚟嘅。你係阿九葉，佢都話你抵死嘅，家陣仲話我，真係。唉，今日想揾翻嗰條片都唔得，即係講佢哋兩個分手件事嗰陣時，哎呀，唔見咗啊真係。嗱，你下九葉，你睇下呢條片啊，真係。嗱，九葉啊，我之前同你講，家陣係對翻速八好翻少少。不過我都係同你講，你條友仔嘅脾氣出嘅嘢，你條友仔脾氣唔改嘅話，咁仆你個街去。唉，真係。如果你都係唔聽嘅話，我只能俾你聽呢句話。說你又不聽，聽又不懂，懂又不做，做你又做錯，錯又不認，認又不改，改又不服，不服你也不說，那叫我怎麼辦？I tried my best and explained it to him again and again.